10幾年嘅磁鐵面脫落，如何修復還原到新嘅一樣？大家好，我係維港口腔嘅波波醫生。今日波波醫生帶嚟嘅一個，如果磁鐵面出現啲問題，我哋需要點樣解決嘅一個案例。個朋友呢，佢係10幾年前做咗磁鐵面嘅，咁啊依家呢，有隻磁鐵面呢，佢係甩咗一嚿啊，比較大嚿嘅，咁啊自己啲牙嘅顏色啊露咗出嚟啊，過嚟揾波波醫生睇下有咩辦法可以解決啊，同埋補救嘅。佢其實呢係右邊個門牙呢係甩咗一大嚿嘅，得剩低一啲啲，而佢嘅牙齒邊緣呢係有啲黑黑地嘅啦，啊即係有啲污糟嘢咧入咗去嘅。咁我哋遇到呢種情況咧，肯定係單隻牙齒重新做嘅。咁佢原來嘅磁鐵面咧，包括埋啲污糟嘢啊，咁我哋都要清潔乾淨嘅，係可以更加之方便我哋做磁鐵面嘅師傅咧，係做翻佢原來磁鐵面嘅色嘅。其實我哋對佢啲牙嘅磨損啊，同埋損耗啊，係幾乎係冇嘅，同佢原來做磁鐵面磨嘅牙齒嘅量咧，其實係一樣嘅。呢張咧就係我哋幫佢重新做咗磁鐵面黐咗之後嘅相啦。咁個顏色咧同佢原來個磁鐵面咧係幾乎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啊，因為呢個 friend 咧，佢本身係意大利人嚟嘅，咁啊，佢冇辦法翻去意大利，都冇辦法話還原到佢原來咁樣一模一樣。我哋只能夠做到90%啊，或者95%啊咁樣去接近嘅。對於好多我哋做咗磁鐵面嘅啲 friend 嚟講咧，咁你後期如果磁鐵面出現啲問題咧，最好係揾翻幫你做磁鐵面嘅醫生，咁樣做出嚟嘅磁鐵面個樣啊，同埋個色啊，咁就可以得到一個好好嘅保證啦。